下環區方眾互助會表示，十六鋪開業之後，雖然大旺附近人流，但由於區內欠缺交通配套和城市美化，相信要刺激豐順堂區經濟，仍然有待當局進一步規劃完善。李麗純報導。馮金穗表示，當局到目前為止，仲未對豐順堂區制定整體長遠的規劃藍圖。他知道運輸公務司司長劉士耀將會在日內巡視下環區，他希望將改善區內經濟和營商環境的建議向劉士耀反映。馮金穗又說，十六鋪開業之後，區內人流的確有所增加，但由於車位缺少，交通配套不足，街道亦都欠缺美化，期望民署增加街燈和綠化休憩區，改善舊區面貌，同時增建停車場和行人設施，優化交通配套。大的企業，即係好似你哋睇到啲賭場，全部的遊客都去曬佢哋賭場嗰度食嘢啊，各樣嗰啲消費，佢哋攞嘅貨源好多，但係相比起上嚟咧，啲遊客唔去得到舊區，如果佢嚟得到舊區，坐低飲杯咖啡，呢間咖啡鋪都有啲生意，但係佢哋得唔到嗰受惠，呢個係都係政府應該必須要考慮。他又建議當局向旅客重點推介豐順堂區，並利用電動旅遊車帶旅客遊覽區內特色建築和古物廟宇等，認為既環保又符合實際。另外，下環方會趁新春佳節舉行醒獅賀新歲的活動，獅隊逐户拜年彩青，並前往馬國廟上香。澳門電視台記者李麗常報導。